粒珠啊，呢個啊，粒念珠嚟㗎。呢個咧係酷砌，呢個係佢老豆。OK， 張相我諗60、50年前影嘅。OK。原本啲珠咧，其實我唔諗住賣嘅，嗰串呢一串細嘅咧，其實我拎出嚟賣咗㗎啦，已經。我而家得返串大嘅，我儲咗好耐嘅。不過因為個禮拜有人問酷砌咁，我都冇嘢可以賣俾大家。等陣先。喂，唔要交學嘅麻煩大家自己註明啦，好唔好 ？SEP 你寫咗未啊？睇個分章。真上面。Man 風魚，咩啊？默認防水膠殼啊！我都唔係要賺錢，貪得意攞嚟賣啫嘛。你個包個防水膠殼喺泰國幾多錢啊？300銖，好啲大粒啲400銖。STEP 你寫咗未啊？我等你呢度。佢有一個係改單嚟㗎，呢個。嗱，麻煩拍多，你哋諗好咧先至講究竟要加幾多，好冇？唔好後期去改單，因為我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啲單咧，你一影咗出去咧，我哋好難改噶。嗱，另外嗰個咧喺呢度抄緊名。每一粒咧裏邊都有已經包咗防水膠噶啦。冇喎，呢度新嘅喎，呢度冇念過經嘅喎。嗱，我而家訂緊嘅係期貨，你哋俾我加咗一嘅，麻煩俾咗錢先，好冇？唔該。呢一條咧係酷砌爸爸留俾佢2條念珠裏邊嘅其中一條，第一條咧其中已經俾我，其中一條咧已經俾我埋咗噶啦。咁呢2條咧都係用米鳥揼嚟到製作嘅，佢咧係一棵俾好多次，俾曾經即係呢棵樹咧，嗱呢串珠係源自於一棵樹，棵樹咧曾經有多次俾雷劈，但係劈極都唔死嘅木頭嚟嘅。咁柬埔寨咧係一個比較落後啲嘅國家，咁佢外父咧其實就好多地方咧都冇避雷針嘅，所以成日都會有啲咩雷劈牛啊、雷劈人啊、雷劈樹啊，即係諸如此類。咁泰國同香港而家已經越嚟越少噶啦。咁而泰國或者柬埔寨人咧，亦都相信，如果有一棵樹不停咁樣俾雷劈，即係劈一次又好，劈100次都好啦，佢哋都相信，就算我哋台灣或者可能中國大陸都好啦，啲俾雷劈過嘅樹咧，佢哋都會覺得棵樹裏邊係有神明居住，因為如果有鬼住咧，佢劈一下就死㗎啦。嗱，呢個咧你哋可以去中國問翻啲即係識道家法術諸如此類等等嘅朋友，你哋可以同佢查詢嘅，即係叫李 P 木。
咁但係當然啦，大陸咧就有啲人攞啲高壓電啊、攞火啊，即係燒啲木就扮雷劈木。柬埔寨人同埋泰國人咧就單純啲，佢哋仲未諗到啲咁複雜嘅嘢。同埋呢棵雷劈木咧係講緊幾十年前嘅雷劈嚟㗎啦。咁佢阿爸咧就即係庫砌個老豆咧就拎咗呢一棵樹翻嚟，然之後咧就揾個工匠咧幫佢雕刻咗。而好奇怪地咧，呢一串念珠即係做好咗咁，阿爸攞嚟念經啊、成啊咁樣。咁啊，到佢阿爸死咗之後咧，棵樹跟埋佢老豆一齊死埋啦，已經。咁棵樹咧離開阿庫砌間屋咧大概3公里。泰國人或者柬埔寨人咧相信米鳥抌咧，即係黑木我唔知係咪叫中國嗰啲叫黑檀木。佢相信米鳥抌咧係樹王，好成功嘅。你如果帶住米鳥抌做嘅聖物咧，你去到邊都會有錢啦，有人緣啦咁樣。咁泰國咧都好多人攞嚟做聖物嘅，不過咧而家好似已經變咗受保護嘅一種木啦。咁如果你無端端去斬啲米鳥抌的話咧，喺泰國會俾人拉嘅。庫砌咧一路都係用呢一條念珠，即係過去嗰20幾年嚟咧，都係用呢一條念珠，有大或者有細。你哋收到實物嘅時候咧，會發現其實佢好舊，好舊嘅。你唔使用放大鏡睇，你哋都可以見到粒珠咧，好舊嘅。因為平時去法會啊，即係啲重要法會或者啲大法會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用嗰串大嘅。平時念經咧方便，庫砌就會用條細嘅。呢一串嘢咧，由佢老豆開始咧，佢早晚做晚課嘅時候，唔同日子咧都已經用呢2條珠噶啦。跟住咧，佢就即係當佢死嘅時候咧，呢2條亦都算係佢爸爸留俾庫砌好重要嘅遺物。嗱，我想同大家講呢串嘢咧，我用咗好即以年計嘅時間先至請到佢出嚟。即係中間究竟用咗啲乜嘢啊？成啊，即係嗌個 friend 一路去求啊，去成啊，去請啊。即係你唔係無端端一去到人哋屋企，喂，我呢度有啲錢啊，你阿爸有遺物，喂，你俾我啦咁樣，即係唔會係咁樣嘅。咁我個 friend 其實跟咗庫砌10年時間嘅啦，已經。有即係當時庫砌開光聖物啦，或者係練習一套法術啦，有啲經文咧要念108次，即係我哋普通成日都聽多，因為一串珠一定係108粒噶嘛。有啲咧要念1080次，裏邊咧可能有苦法門、有控合盼、有蓬瑪拉、有好運、有保護，諸如此類等等，有好多種唔同嘅法術都曾經念過喺呢一條珠上邊，因為攞條珠去數啊嘛，即係你一路喺度數。咁究竟而家你哋用400蚊去同我買嗰其中之一粒有啲咩用？庫砌曾經有講過，你擺喺屋企或者帶喺身咧，所有嘅動物啦、人啦、是非啦、官非啦、傷害啦、唔好嘅嘢啦，佢都會遠離你嘅，因為粒嘢會幫你擋住佢哋。而且咧戴咗之後咧，佢哋叫 Rom Ye Misu， 即係你個人咧會變得好平靜啊。因為串珠咧，其實集合咗呢2代超級法師嘅長期嘅專注力同埋加持力喺度，佢可以令到你個人即係脾氣好暴躁嗰啲咧，佢可以令到你個人脾氣唔暴躁，咁會變咗可能心情好愉快咁樣。咁而且咧，佢話你帶住粒嘢咧，一定唔會俾雷劈。咁我就同阿 partner 講話，喂，香港冇呢啲嘅喎。咁但係喺柬埔寨人嘅認知咧，其實咧俾雷劈咧係一個好危險，因為你一俾雷劈到你好大機會會死啊嘛，好危險嘅劫數嚟嘅。而佢哋都唔知原來外國咧有咩避雷針啊，即係原來喺外國、喺香港、喺泰國已經冇乜嘢會俾雷劈㗎啦，咁樣可以避火災。可以令到你個人嘅運勢可以變得好運，離開一啲死劫，同埋咧佢哋叫改一啲星運，即係佢哋講嗰啲咩八字裏邊嗰啲，即係嗰啲唔知乜乜星乜乜星。當有意外嘅時候咧，一個人用咧，佢可以保護得到你身邊周邊嘅人，即係譬如佢話，如果你帶住你架車度坐住5個人，架車度而家要炒車啦。
佢嗰粒珠咧可以保護埋響架車裏邊嘅其他人。當年咧佢阿爸有做過嗱，等陣先，而家以下佢喺度講嘅呢一批嘢同粒珠唔拉更啦嚇。當年咧佢阿爸咧生前咧有做過一款人緣膏，叫做時潘卜判。咁佢有攞過一次出嚟做聖物嘅。凡係提煉人緣膏嘅師傅咧，我想同大家科普一下，人緣膏咧係一種最快有效同埋最快冇效嘅嘢，因為佢有搽就係有效，有效時間咧12至到36個鐘度大概啦。咁但係佢一過呢個時間咧，佢就冇效，所以咧你要 keep 住搽 keep 住搽。佢老豆曾經有成就過一款法術咧，係你一個人搽，佢可以保護到你身邊6至70個人。咁啊，即係啲刀槍不入咁樣嘅嘢嚟嘅。庫砌咧，亦都曾經有即係交代粒珠，因為有同佢講過嗱，我去即係將做呢一個行為之前，即係將佢切開一粒粒之前咧，我曾經有問過佢切唔切得，因為佢話如果唔切得咁啊唔切咯。咁佢話啊可以切嘅，佢話你咧去同啲人講，因為佢都知道我切開可能係分俾啲其他人㗎啦。佢話：如果你去到出邊，即係離開你國家嘅地方啦，唔理你瞓酒店、瞓森林、瞓露營都好啦。你如果遇到鬼嘅話，你將呢粒嘢帶喺身上邊，我保證你即刻冇鬼。咁同埋咧，佢最犀利嘅法門，其實我賣咗呢3-4年，我啱啱見到咁多人喺度加二咧，應該有80其實屋企已經有呢一個師傅嘅嘢㗎啦。反彈、保護，即係可以擺喺門口啦。擺向公司門口，擺向屋企門口，咁你冇理由每一日都響你將你公司嗰一粒，跟住搬翻去你屋企，跟住聽日翻工你又喺屋企將你門口嗰一粒又搬去你公司噶嘛？咁所以咧，我先同大家講話2粒免運，而且咧每一粒上邊咧已經包好咗防水膠殼噶啦，除非你唔要。咁如果你掛屋企咧唔想咁大粒咧，你就唔好要膠殼啦，你就咁攞條繩穿住佢咧。跟住之後你綁喺屋企個門口，總之一定要掛高啊嚇，唔該。佢話跟住保護屋企人啦。佢話如果你有啲乜嘢唔舒服，即係例如你覺得自己撞咗邪啊，好唔老禮啊，去完啲咩白事啊、醫院啊諸如此類。佢話將呢一粒嘢咧抌落去啲水度，跟住咧許願，跟住攞啲水嚟沖涼，或者放響你嘅枕頭底。佢話呢一樣嘢咧，佢翻譯做泰文叫สุดมาก，即係話極度สุดมาก，即係點解？สุด就即係解去到盡頭，มาก就即係解非常，即係佢係一樣去到好極致。門裏邊因為集合咗太多經文同埋打坐法術嘅力量喺度啦，已經咁。佢話帶住呢一粒嘢咧，唔會死於意外嘅。咪大孔，大孔咧即係解死於意外，咪大孔即係唔會死於意外嘅，係一個好少數全功能保護性可以改命改運嘅聖物。咁等先，而佢爸爸咧生前啊幫人紋身嘅時候咧，都會先將條珠一戴喺身上邊，即係可能做一啲儀式啊、念經啊諸如此類。咁啊每一日。每一夜，呢個世界咧，其實有好多嘢咧，我諗科學咧應該係解釋唔到嘅。咁庫砌嘅聖物咧係，我諗庫砌嘅聖物喺出邊應該揾唔到。咁我賣咗呢3-4年啦，我有聽過好多唔同嘅 feedback。今日賣嘅呢一粒嘢咧，即係其實除咗係一個，即係佢係一粒聖物啦，一粒念珠啦。亦都係一個即係爸爸留俾仔嘅一個法術嘅傳承啦，同埋可能叫做係，因為我真係冇咩庫砌嘅嘢可以賣到俾大家，咁我都想開一條出嚟。我唔係為賺錢嘅，即係我賣呢一個。咦，話添要加4喎，做咩啊？擺好多地方啊？好多頭住家。住家佢就冇嘅，不過可能親家佢就有，真係有好多。我想講，佢係。仇家啫，喺庫砌後生嘅時候咧，佢去即係嗱，佢阿爸啦，喂，我都話唔好加單喎，你哋加單好難改啊，大哥。喺佢即係佢嘅爸爸咧，其實後生嘅時候咧係一個臭爸嚟嘅，臭爸咧就真係解
去山窿嗰度去揾一啲動物植物出嚟，去個市集度賣俾人嘅人叫秋霸，呢個係泰文啦嚇。咁佢哋即係出去做嘢啊，成日甚至乎咩解光啊，遇到啲咩事啊，諸如此類啊，所以特別係啊。我有同佢講，我都有好多，有啲刀而家諗住攞出嚟吉你添啊添。即係幫人做嘢啊，甚至乎啲善信撞鬼啊、中降頭啊，諸如此類。甚至乎顧砌後生嘅時候去求佛統固領學法嘅時候啦，泰國咧每逢佛日咧，佢哋有好多法師咧中意放法術出去個天空度咧，就大家示法嘅。我諗即係啲學法術嘅人咧，應該係知道求佛統固領都係嘅。咁咁多年嚟咧，我想講嘅顧砌咧，即係我唔知係個法術硬啊，定係佢粒珠硬。不過我諗佢法術都硬啦，粒珠都好硬啦。佢從來未試過出過事㗎，即係咁多次裏邊。呢個咧就係我總數要2粒。喂，大佬啊，唔好，我都話嗱，你哋一係就叫貨，一係就叫多啲，唔好改單啊，大哥。改單因為後台好難處理啊，同埋我賣咗幾多粒啊？究竟嗱 total 咧得108粒嘅啫，如果超過108嗰啲咧，好啦，而家俾少少時間後台嗰度跟一跟，究竟呢度有幾多粒先？呢度係第一批紙係嘛？唔係中途好多改嘅，唔好喐住。嗱，如果邊個改單嗰啲，我哋直接取消咗佢。麻煩唔好改單啊嚇！請求不要改單。嗱，因為一個改咧就可能10個一齊改，咁10個改嗰啲已經抄咗名咧，而家就要不停咁樣喺度改。唔係都跟得翻嘅集，唔係啊，而家都跟唔翻啦，已經佢太長啦，實在。係嘅。Oh no！ 唔好你加嗰啲啊，你淨係加明加嗰啲。我唔睇加嗰啲，我睇唔掂咁樣。嗱，而家咧，我由第一個開始，嗱嗰啲後台信息咧，亦都恕在下，暫時未能覆得到住啊，因為而家個前台咧都好繁忙啦，已經唔賣住啦啲豬豬，等陣先，而家好混亂啊！唉，其實我仲想揾啲嘢再拎出嚟賣下，但係而家要同阿同事先跟好咗，究竟做咩？加咗啲紅佢俾得啦，你唔好喐，你等我嚟，你等我嚟。再嚟咯，再掹多批嘢出嚟，再試一試佢。嚟啊！我唔驚你啊，嚟啊！灣屋小寶哥，我看一下還有沒有剩，你用啲黃色紙去數究竟買幾多粒咪得咯5到100㗎，頭先我數都係60到啫。係咩？哦，灣屋要4粒。灣屋嗰度開始交俾你先好唔好？你幫我處理咗呢度先。West Chan On 有冇啊？交埋俾你，我對咗呢扎嘢先。可以放鎖匙扣啊！
喂，唔好再改單啊，啫於哥。HOK 有冇寫啊？有啊。有。麻煩未交收啊，應該呢度都冇乜邊個係未交收過啊。有啊，有啲未交收過，麻煩主動 PM 我哋啦，好冇？唔好改單，唔該。如果邊個唔要防水殼嘅，麻煩同後台講聲。你俾錢嘅時候，麻煩同後台講聲就得啦。有冇人對粒珠嘅用法有問題？佢爸爸之前嗰啲細珠咧，有啲人一次過買咗幾粒，跟住咧就即係穿咗嚟做手串。呢一粒咧，我諗就未必係真係十分之適合做手串啦，因為咧就有啲大個尺寸。阿天啊，你買4粒，可唔可以話俾我知要嚟做咩啊？定係5粒啊？阿天我買4粒。4粒。係咯，俾1粒佢夠啊。但係要收4粒錢。但係收4粒錢。唔緊要嘅。咁另外仲有佢嗰啲咩中秋符通啊嗰啲嘢咧，哦係咪可以開始啦？喂，數冇栗子咁大，我諗都差唔多，係咪要退啦？呢粒細嘅你之前應該都有喎，我諗呢粒大個粒細嘅，我諗3倍到咯。大粒㗎，佢哋拎過出嚟睇㗎嗰條嘢，一見你就大4粒，好啊。嚇，88粒，仲有最後20粒。係啦，嗱，等陣先。而家咧，我朗讀一次個名，話而家喺呢度爽，喺呢度讀過嘅字咧，即係多過細個返學嗰種。嗱，麻煩咧，大家聽一聽，又唔啱啦，係咪又要退啦？係咪？麻煩大家聽一聽名啦，好冇？Jackie Choi 2粒 ，NAPO 1粒，CW 哥1粒 ，Alan Song 2粒 ，TL Cool 2粒。2粒係唔要學嘅 ，Jack Wong 1粒，總裁3粒 ，Kenny Yip 2粒 ，PHOENIX 2粒 ，Jack Yu 5粒
Louis Chan 兩粒，鄭志誠一粒，CAY 兩粒，TIEN 兩粒，Wing Kong 兩粒。